好啦 ，Kelly，今日媽咪同你講抱抱呢本書喎，抱抱點樣抱媽咪啊？係啦，咁樣抱抱。好啦，睇下本書講咩先。哇，好凍啊，好冷啊！大象抱抱松鼠，呢個松鼠好溫暖喎，so warm，好溫暖。跟住大象抱抱咩啊？貓咪好溫暖。好啦，睇下咯喎，呢個咧，你話俾媽咪聽，大象抱抱乜嘢啊？咩啊？兔仔好溫暖喎。呢個咧，大象抱抱乜嘢啊？呢個係抱抱狐狸好溫暖。好啦，呢一個咧，哇！但係大象好凍喎，大象係咪好凍啊？咁點樣啊？佢要着翻件外套咯。啊，都係好凍啊，點算啊？大象戴咗帽，但係都係好凍。呢個係乜嘢嚟㗎？話俾媽咪聽。hat 帽係啦。係啊，都仲係好凍喎，咁點啊？哇！跟住佢又戴帽啦，又着衫啦，又戴頸巾啦，都仲係好凍，so cold，so cold， 好凍啊！點樣？跟住咧，狐狸同兔仔握手，係咪？係咪同佢握手啊？咁樣係啦，握手。跟住咧，兔仔同貓咪握手，點樣握手啊？咁樣握手。跟住咧，媽咪同松鼠又握手喎，握手。跟住點樣啊？松鼠又同青蛙握手，係兩個握手。啊！大家一齊拉手，跟住就點樣啊？哇！好溫暖啊！大象好溫暖咯喎，而家全部人都好溫暖啦，係咪啊？OK，finish。